依家我就想同你傾下我自己屋企嘅事啊，我而家好煩，而且咧，即係我而家想到咧，就希望你同埋你一啲朋友仔，好唔好？大家俾啲意見我咁嘅。你講下。即係你可唔可以幫我分析下我屋企咁嘅情況？即係咧，你知唔知啊？依家我屋企啊，成一大堆大姑奶啊，即係冇一個好人啊，一家人啊，群住嚟勾我啊，即係群勾我嗰種喎，喐手揼我喎。依家啦，佢仲要反口咬我一啖，就話想送我哋兩公婆入去坐喎。咁你話我就覺得佢哋個個喺度惡人先告狀咯。送你兩公婆，即係你老公都不是好人咁，佢覺得啊？梗唔係啦，點可能話我哋唔係好人嘅咧？我哋梗係好人啦，係嘛？只不過佢哋太盲塞啦。即係自己細佬都話要送佢入去。係啊，佢哋不分青紅皂白，佢哋啦呢啲做女嘅，下下就企埋佢哋自己嘅立場嚟講嘢，根本都唔考慮到我哋嘅問題嘅。咁你講嚟聽下。就係咁嘅，啱開始嗰陣時咧，即係我嫁俾佢個細佬嘅時候，即係佢有4個家姐，因為咧我老公咧係拉仔拉心肝，人哋話嘅，因為咧嗰陣時咧，即係我老爺佢哋就想生翻個仔，所以咧生咗4個，最後咧生到我個老公先生到個仔嘅，係嘛？咁佢哋4個家姐啦，屋企條件亦都唔差。咁當初咧我肯嫁俾我老公嘅時候咧，佢哋係應承過我嘅，佢話啦，反正咧我咧嫁入一頭家，屋企嘅家頭細務啊，家庭負擔呢方面係唔使我哋嘅喎。邊個做？即係唔係嗰個意思，即係話屋企嘅嗰啲屋啊，嗰啲養老嘅問題啊，就唔關我哋，即係我哋兩個咧過好自己嘅世界就得噶啦。所以其實啱開始嗰2年啦，即係我覺得自己仲後生，就唔想咁早生先，嗰係二人世界。係嘛？收尾咧，佢哋屋企又話想我前2胎又好似佢咁生咗2個女，佢哋又話佢哋屋企又係單傳嘅喎，係都要叫我生個仔出嚟，咁我咪生咯。生嗰陣時佢哋講咗噶嘛，係咪？要俾到屋我啦，係咪？要俾到我哋嘅生活費呢方面啦，個老嘅唔使我哋理嘅。收尾啦，嗰個奶奶就已經好早就走咗噶啦，我生第1胎嗰陣時已經瓜咗噶啦。係咪？咁啊，剩低個老爺都話幾廿歐噶啦。咁之前都話過嘅，唔使我哋理，係嘛？講得好好地地嘅，唔會增加我哋嘅壓力。佢哋咧會輪流咁照顧個老人家，係嘛？唔打攪我哋兩公婆嘅二人世界。咁啱開始過咗2年嘅二人世界之後啦，我生咗個女，生咗2個女，佢哋咧又輪番咁做我嘅思想工作。叫我一定要生翻個仔出嚟嘅，好，我都聽晒你哋嘅說話，我亦都好遵順，即係我都知道依家啲人啦，唔論男，雖然話男女平等，都希望有個持固定，我亦都希望咧有個仔，係咪啊？即係兒女相傳嗰種嘅。好啦，咁之前應承得好好地地嘅，老人家佢哋會照顧，跟住咧我生咗咁多胎，佢哋亦都會啦幫我俾到啲。即係適應嘅費用俾到我哋養家嘅，因為佢哋個個條件好啊嘛，係佢哋叫我生嘅，唔係話我自己要生，係咪？但係啦，早幾年嘅時候啦，的而且確兌現咗諾言，個老爺啦就一路咧喺佢4個女嗰度輪流咁住緊嘅。但係結果住下，係啊，奇怪啦！依家霎時之間啊，就話咧，哎呀，佢唔知係咪黐咗啲邊條筋啊？個老爺佢話，哎呀，老人家啦，係嘛，係都要落葉歸根嘅，唔可能話一路喺啲女嗰度住。佢話就算要死，都要去死喺自己嘅仔身邊先得嘅。咁你點死喺個仔身邊啊？個仔成日唔喺屋企係嘛？因為我老公啦，佢係做網絡噶嘛，做網絡嗰啲搭嗰啲電塔噶嗰啲網絡台嘅係嘛？常年咁周圍咁跑嘅。咁如果你要跟住你個仔，等你死你隻仔身邊嘅話，咁你咪我嘅老公去到邊度，你咪跟住佢咯。依家你死入我屋企喎，咁咪擺到明，即係增加我個負擔。咁佢係即係死喺人哋嘅祖屋裏邊都正常嘅喎，但係人哋啲阿姑人哋啲家姐冇話唔負擔啊嚇。
咁佢之前啊，我嫁俾我老公之前，佢哋應承過唔增加我嘅負擔噶嘛。人哋想喺呢間屋住一下，但係人哋啲大姑有負擔，咁你係咪可以係正常嘅？點正常啫？咁你同我一齊住，我老公唔喺屋企，你一個男人係嘛，同我住埋一齊，你覺得方唔方便啊？方便，老嘢啫嘛，佢有乜嘢啫？你估佢係嗰啲後生嘅，你又驚咧？咁你老嘢你照顧佢都係咁樣，人哋琴晚嗰個姐姐點樣咧？琴晚姐姐個老公入咗去7年，人哋都係照顧個家公啦。哎呀，點照顧啊？嗱，仔女我自己生嘅，我平時喺屋企咧可以啲嗰啲文胸我可以唔使戴，係嘛，唔使着。但係佢喺嗰度嘅話，我咪好鬼死唔方便啊！咩都箍實啊！咁啊，醫生都話噶啦，我哋女人着翻個文胸係有乜嘢啫？老人家佢有幾多年啦？嗱，幾十年啊！阿杏兒姐，你咧好識保養自己嘅，係嘛？我都知道我哋成日好識保養自己嘅。咁我哋女人，醫生係咪話過嘅？唔好成日箍得咁實啦，對我哋嘅乳房呢方面係咪好大影響噶？咁你晚上你瞓覺嗰時可以唔箍，咁你日頭起床嘅時你唔箍咩？你揈來揈去，你好貪新鮮啊！呢啲咁樣唔算話係乜嘢㗎？你叫你瞓覺嗰時唔箍啫。咁我習慣咧，佢唔喺屋企嘅時候咧，我就習慣一返到屋企沖咗涼我就唔着噶啦。依家佢喺嗰度啊，我即係周身唔聚財噶，甚至咧我洗啲底衫褲我都唔係幾好晒，係嘛？因為有個老人家喺嗰度，係嘛？咁你洗衣服有咩問題啫？老人都有底衣服噶。你話啫，你有個朋友仔講，唔通你驚佢會屌你咩？幾廿歲？咁你講說話又唔係咁講嘅，但係始終嚟講，我自己親生老豆又唔一樣喎。嗰個咪生我嘅，咪養我嘅，即係可以話係人哋嘅男人係嘛，就同我住埋一齊。再加上啊，我奶奶已經瓜咗噶啦，係咪？佢喺同我哋一齊住嘅話，你知噶啦，好多啲老嘢啊，人哋話唔釘埋牆啊，到似雞公頭咁噶。我鬼知啊，佢會對自己嗰個新抱起痰啊，真係啊！我話俾你知，你唔去勾搭佢呢，肯定就係冇事。係你如果你去勾搭佢呢，我就唔敢保。唔通佢幾廿歲啦，你唔勾搭佢，佢唔通佢擒你啊？咁我頭先都話啦，佢話就算要死啊，都要死喺個仔身邊啊。咁我老公又唔喺頭家度，平時頭家啦就我哋母女喺屋企嘅，係咪？死母子喺屋企嘅。咁你點啊死喺佢身邊啊？咁你咪跟住我老公啊去工地嗰度做嘢咯，係咪啊？跟住佢咯，咪就可以死喺佢身邊咯。跟住佢你就麻煩啦。如果佢喺嗰邊租咗間屋俾佢老豆，咁日夜喺佢老豆度，佢咪唔翻嚟咯？咁你死得快啲啊！仲我話俾你聽，有個老豆咁牽掛，可能佢仲要即係你對佢老豆好，可能佢對你1萬般好啊！你問下啲朋友仔係咪啊？不過咧。呢個問題的而且確係個問題，所以收尾我咪冇辦法咯，夾硬咁啊同意咗，你可以唔同意咩？係嘛，我就同意佢搬過嚟住，畢竟咧嗰個點講都好，係咪啊？生到佢出嚟嘅阿爸嚟嘅，係嘛？我唯有咧即係接受呢個現實，係嘛？我收尾接受咗啦。咁咪咯，咁就係咯。如果你話佢個仔去邊度，你要跟住佢得，咁跟住佢，咁佢個仔孝順嘅接咗佢老豆過嚟，然後咧咁佢喺工地，我同你講佢租間屋俾佢老豆，咁租間屋俾佢老豆，咁佢同佢老豆喺度住，佢唔翻嚟，咁佢哋呢度啲錢，佢本身啲錢全部可以聚集俾你嘅啊，咁佢可以分一半係喺佢老豆度租屋，咁啊租下，咁然後咧就有其他啲女人入嚟話俾你知，哎呀你嗰度好唔方便。即係你一個男人，咁佢入嚟幫你照顧下你老豆，照顧下，咁你就變成咗有2頭家，咁你啲錢你就冇晒噶啦，話俾你知。咁係啊，收尾我係應承咗俾佢過嚟住，咁但係咧住下，我先知道啊，我老爺啲心思好鬼死重噶。以前咧行得喐得做得，即係每個女個屋企住嗰陣時，幫佢做下家頭細務咩都得嘅。結果咧，我懷疑啊，佢唔知係咪去醫院做嘅檢查，知道啊，佢命不久矣啦，啲身體啊散咗啦，咁快嚟瓜老襯嘅時候就屎翻屋企嚟住喎。你話住咗冇幾耐啫，霎時之間啦，係嘛？即係嗱，佢翻嚟住好好地嗰陣時，我都唔好話虧欠過佢，虧待過佢。結果啦，住咗冇幾耐啫，半年都未夠啊！霎時之間啊，頭幾個月啱啱過咗年嗰陣時，
即癱咗啦，中咗風啦，然之後喐唔到啦，講嘢都唔企理嗰種啊，仲有人服侍嘅喎，咁甚至咧佢嘅嗰咩生活起居呢方面都唔係話好可以即係自理嗰種嘅，甚至咧即係會賴屎賴尿，即係呢佢控制唔到嘅。你話啦，我自己生出嚟個3件，我服侍我照顧係好正常嘅係嘛？嗰陣時啦，我4個大姑奶亦都俾到家用我哋係嘛，即係幫我哋分擔下。但係咧，你霎時之間整件老嘢喺度，又賴屎又賴尿，控制唔到。哎呀，我依家講真，我今朝早餐都未食噶，我諗起都核突啊！你知唔知啊？咁佢冇話佢就算係檢查咗佢個身體唔好，佢想翻嚟，但係佢都唔知道佢邊時邊日佢會中風噶，咁佢都唔想中風噶係嘛？咁我就懷疑佢唔知係咪啊，即係有先兆啊，或者係一早去過查過係嘛，知道佢快衰啦係嘛，就要即係壓住我啊，即係喺度啊拖累我啊！快衰噶，佢都去醫院裏邊踎住啦。你真係講嘢真係，你講嘢真係要戒啦！我戒乜嘢啊？請護工咁樣講嘢就要戒啦！我話俾你知，如果佢知道佢真係會邊時邊日會中風嘅，佢唔喺醫院踎住，佢喺屋企做嘢啊！唔係，嗱，我呢度啦，睇住你朋友仔講咗句說話，就講中咗我心事啦，吓，你話請護工嗰件事啊嘛，係嘛？啱開始啦，我嗰堆大姑奶啦，見到佢阿爸咁係嘛，就攤鬼咗，就哎呀，就睇到佢阿爸咁，佢話阿爸，佢話阿琪咧，人哋啊係嘛，一個女仔人家喺屋企，亦都唔係幾方便嘅，不如啦，你都係好似以前咁翻嚟我哋呢度住係咪？即係我哋輪流照顧嘅，但係個死老嘢佢唔肯啊！唔肯咪請佢護工咯，佢就唔肯咯，佢話嘥銀紙喎，嘥銀紙，咁你咪同呢啲大姑奶商量咯。咁佢唔到佢唔肯嘅，佢又唔識喐。你話大姑奶我要照顧我啲細佬哥，然後咧我真係我冇咁多咁多心機去照顧佢啊。咁你請一個護工，咁請個護工都幫助到你噶，佢幫佢咁，幫你搞埋衛生，咁你都慳啲啦。慳咩慳啫？你話我大姑奶佢哋啊，睇到佢嘅阿爸咁係嘛，佢哋肉赤啊，想接翻佢哋去住係嘛，輪流照顧佢。但個屎老嘢佢竟然唔肯啊！佢話我咁老啦咁樣，人老啦，即係應該啦，即係靠跟先得嘅，要即係跟喺邊度就喺邊度，係都唔肯離開我頭家。咁擺到明啊，我就覺得佢心腸唔好咯，就特登想留低嚟折磨我噶咯，就諗住係咪以前咁多年啦，即係後悔咗，等個女照顧得咁多年，依家咧係都係試翻嚟折磨我咁滯。咁仲有啊，你話請護工呢單事啊？你知唔知佢點講啊？請咩護工啫？佢話你兩個女咧已經去咗住宿學校啦，係嘛？依家得個湊個仔喎，即係湊我個孫係嘛？你一個人可以照顧到嘅。咁啊，佢話請嗰啲保姆啦，又鬼屎咁貴。佢話我老公啊揾錢啊都唔容易嘅，所以咧佢話佢話你咧雖然係有份工做，但係咧你不如辭咗工佢係嘛？奪埋薪水咁打你頭家。咁佢要我自己嗰份工辭改咗佢，嚟服侍個老嘢喎。喂，仲話咧，個大姑奶佢哋就話一個人啦，即係夾翻2500蚊俾我。即係4個咧就夾埋1萬蚊俾我，就係等我啦，好好地照顧個老嘢。1萬蚊，即係講句唔好聽啦，我雖然喺出邊做嘢，我冇1萬蚊，但係咧我都有6、7千蚊一個月噶，我都係即係做 sales 嘅，我都可以噶，係咪？咁你咪大家商量咯。你話我唔好啦，我去做份工好過啦。因為你係如果我照顧咗佢，第日我再去揾翻份工就好難噶啦。因為你如果我脫節咗社會，再翻出嚟揾工就好難噶。咁你慢慢商量咧，你勞乜鬼氣咧？佢就唔肯啊嘛，佢就話啦，成日唔知咪望電視望得多，請嗰啲護工啊，會約咩代老人家嘅呢啲方面，佢話都係自己。呢啲女成日都會過嚟嘅，我又喺呢度，點會約咩代理咧？如果你係掉低你去一間爛屋裏邊唔理，就話約咩代理啫？你話呢間屋係我嘅，我都每日都會翻嚟嘅，每晚都會翻嚟嘅，點會約咩代理？
咁咪同哎呀佢解釋咯。啫，如果佢啊好似你咁好相遇，我就天都光晒啦。問題佢冇啊，佢就個死牛一邊頸嘅。佢話：哎呀，我哋咁大年紀嘅人啊，屋企係嘛，即係屋企都有人，又唔係話冇個日後代係嘛，俾人哋照顧，驚街坊街里笑喎，笑佢死人頭咩係嘛？即係咪賺折磨我嘅啫？你點會咧？冇咁你請佢翻嚟，咁你要請佢都冇辦法啊！嗱，我之前我都同你講咧，我奶奶都我都同我哋所有直播間嘅朋友仔，我都分享過我奶奶啦。請個保姆翻嚟，佢日喊夜喊，佢唔準請，佢唔俾請，要我去照，即係要我喺屋企就得啦。要我喺屋企，反正係請一個，佢同一個嗌交，我換咗好幾個，咁佢都唔願請。但係我老公話唔理佢照請咧。我一個人我真係，因為我同我奶奶啲性格咧就比較乜嘢嘅，咁我咧就我係我雖然我唔頂佢個嘴啫，但係我都冇咩啊，我都係咁請咗佢，等佢慢慢磨合，慢慢適應。加上你老爺點樣啊？咁佢又攤咗啦，佢又趕唔走佢嘅，咁咪照顧咯。你使乜咁大？問題嗰4個大哥拉你嘰嘰格格咧，佢話：哎呀，我阿爸都年紀咁大啦，大到佢俾錢嚟得，你其他啲你搞掂佢咯。佢話老人家啦，一世都話冇話俾個幾多要求你，咁多年你亦都冇服侍過，呢家又唔係叫你白白服侍。我哋啊4個做家姐嘅，一個人夾翻2500，你一個月都有一皮啦，係嘛？佢話你服侍，佢話你咪就圓佢老人家嘅心願咯，咁啊俾佢感受下個家庭嘅溫暖咯，乜嘅死人頭咩？講得下巴輕輕，即係企住講嘢唔知要痛嘅。即係咁講嘅，即係你唔願意好好同佢講，就你唔好講嘢咁難聽。死老嘢，老爺就老爺啦，死老嘢嘅講出嚟，咁啊等陣我哋直播間啲人又噴你噶啦，話俾你知。咁我老爺唔肯，咁我大姑奶又叫我咁樣，其實咧咁人哋其實你可以咁講，我唔肯，我唔想啊，因為照顧佢，我唔知照顧幾多年，即係有時佢命長嘅時候。照顧3、5、7年，真係就會同個社會脫節。同個社會脫節咗之後，第二日再翻出嚟揾工作就係難，確實。但我老公又話咧係咯，佢話不如聽家姐佢哋嘅説話啦。咁多年嚟嘅家姐個個係咪都幫得我哋唔少？佢話唔好令我難做。咁哎呀，我就唔應該當時啊衰心軟係嘛，就應承咗我老公，應承咗嗰幾個家姐係嘛。收尾啦，我夾硬咁服侍，但係咧日啊，我真係好煩佢就係即係。哎呀，就算你啊連咩失禁又好係嘛，大小便失禁都好，你即係我就唔信你一啲啊提前嘅先兆都唔知嘅，點解你就唔可以提前同我講啦？係都要賴咧，大人啊唔係細蚊仔啊，賴啲事啊真係好鬼死核突噶，你細蚊仔嘅唔同係咪？搞到咧，哎呀，即係嗱，有時候我見過尿包脹咗啦，係咪啊？嗰啲紙尿褲脹咗啦，我就同佢換，但換嗰陣時啦，哎呀，佢1、2分鐘嘅時間都控制唔到啊！直接啊，即係就屙到喺床嗰度嘅話，你話屙到尿包嗰度，我就話即係戴住手套啦，係嘛，同你抹鬼咗佢啊！結果咧屙到床嗰度去啊，搞到啦，即係哎呀冤崩亂臭污糟邋遢，我當時都嘔咗啊！你話嗰屎老嘢仲想我幫佢洗啊？洗佢死人頭咩？我真係扯火，我收尾啦，連嗰張床單我都直接打包掉佢咗好過啦，係咪？反正啦，你床單邋遢咗，你叫我買，我係唔會買嘅。一唔係啦，叫佢嗰啲做女嘅阿媽再買一堆喺度放住，我成日換，叫我買我就俾個床單佢鋪住就得噶啦。嗱，我同你講咧，姐姐，嗱咁啊，佢一個點樣咧？一個你話即係一個佢係癱咗個人，咁即係癱咗字意思就佢失禁咗呢，咁佢失禁嘅人佢冇辦法提前話俾你知，咁啊。咁啊，呢個你又唔可以怪佢。咁啊，如果你真係咁啊，其實我哋講真心一句啦，直播間咁我哋700幾位朋友啊，人唔多，我同你哋講啦。咁啊，長年累月咁係照顧，咁啊佢係咁，其實真係有啲攰，會好麻煩。因為大家記住一句話啊，我唔係偏幫個匿名啊。咁啊，因為佢唔係生我嘅，佢亦唔係養我嘅，佢亦都唔係俾錢我使嗰個人啊，叫我即係長年累月去照顧佢一個咁樣嘅人，確實係有啲厭。你話一人照顧一下就話有呢啲咁樣嘅説法啫，係咪？長年累月，確實就係厭煩啊！厭煩嘅平時真係會作嘔
因為自己老豆老母，自己親生老豆老母就冇辦法係咪生自己養自己，俾自己嘅生命養到自己嘅成年，呢啲係冇辦法。係咪先？我唔係話幫住嗰個阿芊芊，確實係咁。大家你唔好噴佢，佢講出嚟，咁佢係訴下苦，亦都有可能。大家有冇更好嘅方法去幫佢解決一下？咁啊，冇錯啦，你係一個責任，你係日日係照顧佢個仔照顧咧，咁就得。你幫下手，亦都係我情可原嘅，係咪先？但係我老公一年都翻唔到5次啦，係咪？5隻手指頭都唔夠，唔係咁啊，有時都有6、7次都有嘅，但係多數咧一年啊翻到3、5次嘅啫。你話3、5次時間喎，佢阿爸個樣都未望清楚啦，咩都即係掉埋我手頭噶咯喎。依家真係頭先你話齋，依家睇個屎樣啊，都唔知有幾年命喎，係嘛？咁啊3幾個月就話嗱瓜鬼咗就好啦。如果唔係嘅話，咁你話我咪有排捱。係啊，我同你講嗱，咁佢呢個姐姐咧，佢上嚟講下，咁佢亦都未必係點樣啦，冇錯啦，亦都唔係一個即係即係好衰嘅人，佢肯去照顧佢，佢雖然講下啫，佢都落手落腳去照顧佢，證明你都唔係一個衰嘅人，真係嘅。咁係咁嘅，哎呀，本身啦一路以嚟係嘛，我哋呢頭家啦都冇老人家住過嘅係嘛。第一，如果佢未攤之前啦，就有少少老人味，我都即係方可同啲仔女講下接受下。我兩個女咧就喺寄宿學校嗰度住緊嘅，我個仔日日要翻嚟噶。自從個攤鬼咗之後啊，我間屋啊冤崩亂臭，咁我仔就話：媽媽，個屋企好臭啊，搞到咧我仔都冇晒胃口食飯啦。收尾我咪冇辦法咯，唯有話即係我哋係自建房啊嘛，一棟啊嘛，係咪？都係即係以前應承咗俾我哋嘅係嘛？我大姑奶佢哋夾錢，同埋我老爺佢哋之前夾錢買到俾我哋嘅分房，唔係1樓啦，就一間雜物間嘅，我咪唯有啦將1樓嘅雜物間清理出嚟清理出嚟嗰度啦，係就係冇窗口，但係咧。我可以即係打開個棟門，一條門罅噶嘛係嘛，喺嗰度攤一塊床板，咪就唔使話俾佢整到我屋企間屋啊冤崩亂臭，再加埋啦我仔啊我女佢哋真係未試過同老人家一齊住嘅，咁我老嘢我又驚隨時都可能交落一襯，如果真係關老襯嗰陣時啊死鳩咗嘅話，咁啊到時細蚊仔都會驚噶嘛，我咪唯有。咁佢喺1樓，即係啱先，我雖然係贊同，即係我都幫你即係抱怨幾句，我都覺得你係一個好人，但係你唔可以咁樣，你可以唔照顧，你可以同你啲大姑奶講，可以同啲大姑奶講，你話我真係頂唔順，日日係咁樣，不如你哋翻嚟照顧一段時間試試，你可以喺我呢度住，你哋輪流翻嚟照顧都得，但係咧你唔請護工，我真係我頂唔順，我飯我都食唔落。你可以同你大姑奶商量，但係你就唔可以虐乜待佢，明唔明？你就唔可以對佢太過苛刻。你可以抱怨，你可以覺得真係頂唔順，但你就唔可以咁樣去做。你真係唔想去照顧你同你啲大姑奶去講，或者你送佢某乜嘢院。係啊，冇咩院啊，佢要肯先得㗎，係咪啊？俾啊街坊街里話我啊，話屋企啊，佢話我啊細個女一個仔，到時啊仲去老人院住，佢話嗰啲地方住嘅話，佢話係咩啊？係住咗後嗰陣先住，我屌㗎啦，性啊，即係詛咒我啫，係嘛？我都同佢傳宗接代啦。我同你講，要麼你就請護工，要麼你就放佢某院，放佢某院唔係住咩校，係去享受。因為我請人去照顧佢，係高級享受，日日幫佢抹得乾乾淨淨，食一啖抹一啖，食一啖抹一啖，佢反而可能會仲好啲一啲。佢個思想係老古董嚟㗎，佢就覺得啦，去某院嗰啲。你送佢去，唔通佢自己會自刎啊？真係啊！即係咁，我4個大姑奶係嘰嘰格格咁閪多嘢講啦。你叫佢4個輪流一人嚟過嚟，佢可以喺我呢度住，你可以一人過嚟照顧1個月。我第5個月，你有你4個人同埋你，咁咪去咗半年啦。你可以咁講噶嘛？屌，講嘢聽到你講嘢，你講嘢都好柒叻噶，點解你諗唔到咧？你個腦係密噶。大姑奶每個大姑奶一人照顧一個月，已經4個月加埋你5個月，即係過嚟我屋企照顧啊！即係接翻去照顧啊！喺你可以喺呢度，佢唔你老爺唔願去你大姑奶度，喺你間屋叫佢哋過嚟照顧。咁又啱喎，嗬！
咁係得嘅。但係咧喺我哋屋企嗰度住啦，就冤崩亂臭，我個仔搞到都冇晒胃口。自從啊，佢冇胃口，咁你同佢講啦，你冇辦法㗎。第日阿媽老你都以為咁樣嘅，第日你老你個仔都係咁樣嘅，冇辦法，呢啲係咪先？唔係啊，就係你做好榜樣，你有咁樣嘅阿媽嫌棄佢就有咁樣嘅仔，明冇？我知道係咁講，但係細蚊仔啊，佢承受能力差，依家要長身體嘅時間，佢成日食唔到飯。如果有咁樣嘅一日，唔係話你覺得臭咁簡單喎，你要去照顧添嘛。第日真係你老咗，你又係咁樣，你啲仔一樣係咁樣，係你啲孫係咁樣嫌棄你，你又會點樣諗啊？你去同佢比喻，你同佢去分析，你同佢講解，細佬哥係咪先？你同佢講係講咗，但係咧唔怕講啦，我自己都過唔到自己條骨，屋企冤崩亂臭，再加上啦，佢依家咁嘅事係嘛，哇買啦可以有3幾年命，每日洗乾淨，你再唔係你喺我呢度買啲雲香，買雲香可以買，但係咧你話屋企始終都散唔到味嘅，我就最驚啦。一點就散到啦，買啲雲香。唔係，散唔散味呢方面都係一回事，最緊要嘅你頭先都話咁嘅攤咗個人啦，就冇咩諗頭噶啦，係咪啊？咁如果好命嘅可能幾年，如果唔好命可能幾個月。如果佢霎時之間啊瞓醒覺，瓜鬼咗嗰陣時點算啊？我個仔細啊，我驚我間屋企晦氣啊，我咪為咗掉佢落一樓雜物關咯，係嘛？我都唔係話唔好俾佢瓦遮頭啊，我攞塊板鋪字俾佢用啊。哎呀，靚姐，我聽到我頭都暈啦！聽到你行完唔知頭唔頭暈。其實行完教咗咁嘅計俾你，可以即係變你話齋，你唔願意照顧 ，OK， 你可以4個5個人輪流嚟照顧噶嘛。你咪俾你間屋，因為你係仔，亦都人哋你係咪你間屋俾多咗屋俾你先？你啲大姑奶係咪冇翻嚟爭先？佢哋當初我結婚嗰陣時，佢哋話過㗎。個拉仔拉心肝啊，佢哋會負責輪流照顧老爺㗎。我話俾你知，樣樣都有得。依家我亦都冇講話嗌你正常，都冇話你啲大姑奶翻嚟爭，係只不過嗱啱先，我都認同阿幸如咁嘅講法嘅，因為你照顧你辛苦啊，你又驚同社會脫節，咁咪5個人輪流照顧，咁喺你屋企住咪得咯。呢個係可以採納。我依家最緊要啦，就係咁嘅呢件事唔發生，已經發生咗。你俾我插咗講咗嗰句先啊。跟住你講話呢個老人家到時會喺你屋企過身或者之類，呢樣嘢唔講呢啲講唔到喎。你係仔，咁你識得講你老公係仔啦，咁喺你嗰度走嗱，老人家係正常嘅，生老病死邊個冇啊？係有到我仔細咧，再加埋啊！識嘛，細路幾歲啊？3歲咧。我話俾你知，又唔係依家走。我話俾你知，老人家真係喺呢度走咗之後，佢唔舒服嘅時候，你會送佢去家豪嘅。佢如果佢有咁乜好死嘅，咁你又唔怕喎？啊，係啊，喺你間屋，你唔使照顧咯。霎時間乜嘢咗啊？或者佢真係有啲唔舒服，你肯定係送佢去家豪，多數都係一個家豪走嘅，係咪先？喺個家豪走嘅，咁你唔使驚啦。如果喺你間屋霎時間走嘅，咁佢都係為你真係話俾你知，你都係一件折福嘅喎。話俾你知，你一定要好好對待佢喎，因為佢始終都會喺呢間係祖屋。佢始終都你啲某神某紙牌都掛喺你呢度嘅，你攞翻嚟乜嘢佢嘅？佢會保佑你全家身體健康啊，財源廣進啦，子孫滿堂啦，係咪先？衣食無憂啦，你日日都要噏呢啲話嘅，你要求佢保佑你嘅喎。佢瓜老襯啊，喺你呢間屋話俾你知，如果你依家虐待咗佢，第日我話俾你聽啊，佢可能點樣啊？你保佑佢嘅時候，佢丟都唔丟你。係啊，你冇依家已經你咁，你點樣去成日去你去乜嘢咧？即係我知道你依家講呢個方案，亦都係可以行嘅，係嘛？到時啊，照輪流去照顧。問題依家咧，我咪就掉落去1樓嗰個雜物間嗰度啦。你頭先話嘅生老病死，我知道係好正常，但係咧，第一。
我間屋啦，係嘛？突然之間佢唔係我阿爸阿媽嚟嘅，唔係生我養我㗎。咁係咪霎時之間係咪整條鹹魚喺嗰度，我知係自然死都好，我都會驚㗎。自己父母就話啫，係嘛？冇即係由細湊到我大嘅，我唔會驚。但係霎時之間有條鹹魚喺嗰度啊！你話我唔驚就假㗎啦，我都驚啊！到時嚇親我仔，我就覺得放我一口雜物間有咩問題先？雜物間都係你間屋，如果雜物間佢話知喺個雜物間潮乾面濕嘅喺呢度瓜老襯咗之後，突然佢死都唔放過咧，我好濕啊，我好陰公啊！嗰時你真係半夜你都嚇醒阿豆係咪？咩啊？阿豆即係嚇咩醒啫？我間屋咧唔會潮濕嘅，即係話有啲唔係幾通風，但係我可以打開條門罅嚟，雖然冇窗，係嘛？所以咪話你間屋臭咯，風扇係咪得咯？鬼唔臭咩？又冇窗又冇剩，你搞得又唔乾淨唔臭？如果搞得乾淨，有乜理由臭啊？邊個屋企冇老人啊？聽唔聽到啊？聽到啊，豆。姐姐，搞快啲屌閪佢！姐姐，你諗下，你第日老嘅時候，你嘅新抱係點樣係啊，你唔好同我講咁長遠嘅事啦。唔好而家我閉翳嘅依家，你同我講唔係好長遠㗎，姐姐，我而家後生仔女唔係好長遠係㗎咋，每一個人都有嗰日㗎。係啊，我話俾你知死。你會唔會老？有啲死啊！我話俾你隨時隨地都會死㗎，唔係一定。你會唔會老？你會唔會死？會唔會突然間心梗？係啊，好正常嘅呢個世界，你唔好猜過我啊！你唔好猜過我啊！阿豆呢個好正常㗎咋。阿豆，早晨，早晨佢未必有嗰日㗎。有每個人都有嗰日嘅。你一排未必有老嗰日啊姐姐我話佢咁閪毒嘅。我唔係話把嘴咁喺度，我頭先我喂。講個老嘢嘅時候，你就話叫我唔好講。你話你哋直播間嗰啲人係嘛？你呢我邊係講一個好現實嘅問題咁閪多嘢講嘅。我係講一個好現實嘅問題，你諗下，如果個老人家突然間走，係咪好正常喺屋企？係。你會唔會有嗰日？會。你話啲細路仔驚，到你第日嘅時候，你啲孫呢？你嘅仔、你嘅新抱又用呢啲咁嘅藉口，你又點啊，姐姐？咩？咁我都話乜嘢我啦，係咪？本身係我大姑奶佢哋之前啊，我婚前嘅時候，佢哋商量好嘅，係佢哋嚟照顧嘅，憑乜嘢依家啊快嚟瓜老襯嗰陣就掉翻去我哋屋企啊？商量好就唔係咁樣照顧嘅，商量好當其時咧就係話俾間屋你哋嘅，係咪？係啊，咁咪係咯。咁照顧老，都冇帶間屋走㗎。佢以後唔瓜咗老係啊，佢哋話襯，過，佢哋會輪流照顧㗎，唔會增加我哋兩公婆嘅負擔嘅係嘛？早幾年咧話俾我哋過二人世界，跟住過咗2年嘅二人世界咧就結，啱開始嗰陣時啊教我相信你聽我講。講話，你聽我講，你話商量照顧老人家嗰啲嘢，我唔相信個啲女當其時會有咁樣講嘅。你話間屋就會有俾你。我永遠唔相信話啲女到時輪流照顧，我唔信呢句說話嘅。係啊，早幾年一路都佢哋照顧㗎。嗱，你聽我插一句先。依家你講話你啲大姑奶輪流照顧呢個問題，咁依家你話你唔做一，但人哋已經一個人出22500蚊，俾1萬蚊你噶咯喎。咁呢樣嘢佢係做到個，但係呢樣嘢啱唔啱先？佢係做到大咗姑奶。大姑奶啲姑奶嗰啲咧，每個月有俾錢你哋，係咪？你要俾一份錢就即係我唔係話白，你要攞多嗰1萬蚊好多咩？我都話我平時做工啊，係嘛？我上班啊，我都要6、7千蚊起腳㗎。你有6、7千蚊起腳，咁點解你唔利用？點解你唔利用嗰啲錢去請個護工？你頭先冇上嚟，你唔知係咪呀？嗰個老嘢思想還舊啊！佢話佢自己有仔有女嘅喎，請護工嗰啲人啦，就已經係絕咗後嗰啲人㗎。佢嗰啲咩某院嗰度住，亦都係冇後代嘅先去㗎。你請個護工係翻屋企啊，點會冇仔冇女啊？喺你屋企冇錯啦。咪咧，阿杏如都講咗好多次啦，你老爺都攤咗咯，梗係佢邊有得反抗嘅啫？一定要請護工，然後你搭把手啦。喺你屋企又唔係人哋屋企人啊，有親戚朋友㗎嘛，一人噴我一面啊，係嘛？我老公啊，
又話姐姐，如果按照你咁講咧，你就唔使講啦。不孝喎。你貪錢就你唔貪喺錢地講錄攞我舉手，我舉手，你俾我講翻幾句啦。你上嚟俾你講啊，你唔係佢話臭一個老人睡喺床上係臭，但係你一勤力幫佢洗，真係冇咩味嘅。係啊講句老實話，我家婆已經係病咗11年，睡咗張床就睡咗足足7年。係隻紙尿褲病屎病尿嘅，我幫佢病咗7年。你日日幫佢換，日日幫佢洗，你出嘢又要勤力幫佢洗，你第日要幫佢拖下，然之後真係冇咩味嘅，唔係講吞嘅。係嗰條我係最有經驗㗎，你話老人喺條屋你冇有老，你邊有亂啊？邊個屋咪有死人啊？嗱，我唔知大家有冇刷過一個視頻，即係話撩下佬、留下樓啊。佢就係嗰個女仔係同佢未結婚嘅，因為我有關注佢嘅。佢係由一個植物人慢慢搞到佢依家可以即係話傍住佢企起身嘅一個女人，所以我好佩服呢個女人，未結婚嘅，冇結婚嘅。你個間雜物房嗰度冇通風，咪更加臭。人哋唔臭㗎，點解你會臭啊？因為你懶。咁咪又佢又唔係生我嘅，唔係屙我出嚟嘅，咪養過我1日係嘛？咁你老公啊，佢有冇生你老公啊？我仔女我自己佢有冇生你老公啊？啲大姑奶嗰啲姑奶嗰啲有冇俾錢你啊？佢俾你慢慢好多啊，好多咩？唔多咁你咪要啊？你咪嗌你老公翻去服侍啦，你咪出嚟做嘢啦，你做咩嘈我6、7啫？千蚊一個月，舒舒服服，係咪？我喺度，佢哋佢哋4個人夾咗1萬蚊俾我，嗱姐姐無非就多咗2、3千蚊，2、3嗱姐姐千蚊等於一日食一嚿水，好多咩？家庭就係咁樣噶啦，你點招都冇用，家庭就係依家家庭就係咁樣噶啦。你唔啱嘅話，你可以走。唔係你佢唔講服侍咧，你就叫佢老公翻去服侍，你自己出嚟做嘢咪得咯。一個家庭永遠都係咁，會有呢啲咁嘅日子嘅，姐姐。你去到邊個家庭都係一樣噶。係啊，因為你冇收呢啲錢，你將呢啲錢，你無論你老爺喜唔喜歡，你都要點啊？你都要去請一個人翻嚟，咁你就為之係責任。話俾你哪怕你啲仔女又唔做嘢，咁就係唔得。哪怕你啲仔女幾咁細，話到時即係話個老爺瓜老襯，都會有嗰日㗎，你都會有瓜老襯嗰一日㗎，你都會有孫㗎，除非你冇孫嘅啫。係。我吹個咪啊！嗰啲人嘴咧咁閪西毒㗎，咁閪西臭嘅你啊！我把嘴係好毒㗎，你先冇酸啊！我把嘴全個直播間都知我毒嘅。而家幫我解決問題㗎，我唔係上嚟你要解決問題，你就要聽人哋講，你唔聽人講就唔係解決問題。你而家幫我解決問題咩？你唔係上嚟噴我咩？唔係上嚟詛咒我咩？點解人哋噴你啊？每一個人都有嗰日，我唔單止詛咒你一日，我唔單止詛咒你一個人，我詛咒全世界。全世界都有嗰日，你先係詛咒師嚟㗎，一日到黑得閒就冇事。姐姐，你唔係鬧交㗎，上嚟。你唔好理。我發錯，你真唔知係巫師定巫婆嚟個，喺度一日到黑就詛咒人哋喎。你講我知，你會唔會老先？你冇代㗎，你自己冇仔孫啊嚇，就詛咒人哋同你一樣冇仔孫㗎。我就係問你一句，你會唔會老？冇，你個老婆啊，屙得出你會唔會老？你會唔會死？我就問你一句啫。阿豆佢唔會老㗎，阿豆佢冇嗰日。佢長生不老嘅。阿姨姐，你一群人係咪癲鬼咗啊？即係我成日睇你直播間你話齋嘅係咪嗰啲人放川屎出嚟㗎？你係咪想嚟鬧交啊？嗱，你驚食藥啊？嗱，姐姐死閪啊！你真係。芊芊，我同你講啊，你係咪話緊你自己？我先仲幫咗你唔代表你以下邊做啲係啱嘅。咁我都同你講啦，你唔願意照顧嘅，你去揾你啲大姑商量。你可以同佢哋講，你阿爸真正唔肯請護工嘅情況下，叫佢哋大家點樣啊一齊過嚟照顧。如果佢哋唔肯照顧嘅，咁你就請護工，你就唔好攞住人哋啲錢代代平安。姐姐，仲俾個老人家頭先到底有冇聽我計嗰筆數啫？我喺出邊做嘢6、7千蚊，7千幾蚊起嘅。我唔想做你唔好重複又重複啦。你諗下，你可以出去做嘢，咁點解你唔可以請個護工呢？
大姑奶佢哋有俾錢你㗎，係啊，你就唔可以代平安。你可以請個男護工㗎，係咪啊？我都話落頭先啊，我都已經喺度講咗幾次啊。嗰個老嘢啊，思想老你舊啊，講老思100想啊，次都係一樣，有冇仔個人冇女嗰啲冇後代嘅，先會請護工嘅，先會去嗰啲某院度我講你知，冇後代嗰啲咧就唔會。講100次，啊等你冇後代嗰啲唔會喺屋企㗎，冇後代嗰啲就喺去嗰啲養老院㗎，唔保護嗰啲㗎。你喺屋企嗰啲咧，淨係有仔女㗎，啱唔啱啊，姐姐？啱咩啱啫？你哋啊，企埋啊，即係咩道德嘅指高點係指責緊我啊！冇人企喺指高點，你就自己諗下，你老公同你，姐姐，佢唔生你唔養你，可唔可以聽我講兩句啊？我舉手啊，唔好意思，我照顧咗我奶奶15年啊，佢全癱病人嚟㗎，佢都唔係生我養我啊，我都可以同佢換尿片啊。係你作出嚟啫，去邊度有咁好嘅新抱啊？作古仔咩？你都發瘟嘅作，你先發瘟。你話佢屙到，我同你講啊，你唔好詛咒人，我同你講，你話佢，你話佢屙到一床都係屎，你就掉晒啲床褥被單去。你知唔知咩叫有防水嗰啲墊褥㗎？防水嗰個防水嗰個墊㗎。嗰個可以佢賴咗喺嗰度，你可以嗰個墊就係帆布，類似帆布咁係膠嚟嘅，你拎去洗咗咁啊，晾翻乾佢又可以用。你買幾張喺度替換就得㗎啦，唔係話嗰個人你淨係用個尿片就可以。佢你話失禁，佢失禁啊！陳媛姐姐頭先都講失禁嗰個人唔想㗎，唔係佢話你同佢換片嗰時，佢特登失禁俾你睇㗎。你知唔知咩叫護理啊？我同你講咧，姐姐，我就講得啦，陳媛姐姐，你放我落來啦。我背氣嘅，你話特登啊，要搞俾你你個思想新潮㗎，點解你唔識請咧？咪係咯，仲喺度話特登鬥氣喎，邊個老人家想特登鬥氣俾你睇啊？你同我收聲，呢個同我收聲先。我一入到嚟聽到我真係着火，我爸爸啱啱走咗。你咪搞啲冰啊，所以我而家我喺我媽咪度一路都照顧緊我媽咪。你都識講係你媽咪啦，你係咪人哋？你好嘢嚟㗎！老公係咪我個仔啊？如果我唔喺屋企，你聽我講啦，我唔喺屋企，我數過嚟啊，得未啊？你收皮啦！我頭先話我照，我真係着火喺度。我話我照顧我奶奶15年，佢話我作嘢喎，真係搞笑啊，係嘛？作你老母啊作！我真係興啊！你黐撚線嘅，黐上嚟做乜柒嘅？鬧你老母啊！喺度啊！抵你阿媽！你嘢咁多錢？嗱，你你鬧我先㗎，你個個冇耳聽㗎，人哋鬧我，你個個聽唔到係咪詐耳聾？啊，我鬧佢講一句，你哋話我鬧，咩耳聾啊？而家係你嘅責任嚟㗎，人都蝦住我人少啊！嗱，姐姐，我話俾你知，大家都有禮貌啲。其實你大路唔同眾人有眼，你個方式唔啱，我哋只不過指點你個方式，更好個方式你接唔接受係你個船，你唔需要咁姐姐，我由始至終我冇大過呢一句，你唔想照顧佢嘅，你一路都只有你講冇人講，冇錯啦。仲有一個道理嘅，你成日都覺得你。杏如，你聽我講，若然你個老人家係有錢喺度嘅，咁你咪照顧揾個護工翻嚟咯，係咪？啱唔啱啊，姐姐仔？佢係咪冇錢啊？佢有錢，佢大姑奶人哋都俾一萬。咁咪係咯。佢話。咁咪係咯。阿 Bell，你聽我講先，阿 Bell，你聽我講。佢話佢老爺唔肯請，佢話佢老爺嘅舊思想唔肯請。我同佢講咗，老爺嘅舊思想唔肯請，你嘅思想新潮嘅，老爺都喐唔到啦，唔到佢唔請㗎。你請咗翻嚟幫佢整乾淨，整企理咗，咁咪唔臭咯？臭嘅係你抹唔乾淨，明冇？冇錯，我嗱好坦白，我爸爸臨走之前喺屋企，佢都係失禁。我媽咪真係好辛苦，張床單下下都會污糟，咁點啊？你諗辦法咯，買啲床墊翻嚟俾佢換咯，係咪啊？咁我咪換啦，我咪唔換啦。
係咪啊？反正賴落柒咗，你想叫我洗咪洗，只有冤崩連臭。我自己屙着個仔女嗰啲屎尿片，我就同佢洗。佢嗰啲床單搞到污糟邋遢，我咪直接掉過咗佢啦。屋企有嗰啲唔用㗎，我咪再俾佢墊咯。如果佢四個嗰啲做女嘅，如果唔買翻嚟俾我替換嘅話，我先唔同佢換啦，係嘛？呢啲嘢做咩我換啊？佢就叫我服侍，一仲要叫我買埋嗰啲嘢啊！咁你唔願意，咁你老爺係咁樣嘅，咪請護工咯，好簡單啫嘛。我嗱，姐姐，阿彪彪咁啦，呢個人勸唔掂嘅，咪由佢第日，佢屋企會亂晒龍噶，佢屋企絕對會亂。但係啲仔女都咁對佢嘅。唔係啲仔女第日會咁樣對佢啊，佢老公會睇唔過眼，除非佢老公係一個衰人。係啦，啱啊，頭講得冇錯。冇需要再勸呢啲人。啱先我已經同你分析過啦啊！如果佢老豆係佢老公跟住佢老豆，咁你就錢就已經去咗第二度啦。你老公翻咗嚟，佢唔做嘢，翻咗嚟照顧你老公，你老公佢就冇錢，冇錢就睇下你點死。唔係有冇錢嘅問題，啱如你諗下，如果你老爺奶奶即係話唔係話你好似你屋企咁有錢，有請到工人姐姐。你如果阿陳總見你咁樣對你老公咁樣對你老爺奶奶嘅話，阿陳總會點樣？聽下行走嗰時，首先未烹，首先會煎佢兩嘢。係啊，即係除非佢老公係唔錫個老豆嘅啫。錫唔使做啊！佢一年分咗幾次到嘅咋？咩都靠晒我㗎，喺頭家都我撐住㗎。仲有啊！佢每年翻嚟幾次係咪？係啊，好嘈啊！其實咁講，你可唔可以冇咁大聲，冇咁嘈？你可以嗌你老公翻嚟照顧噶嘛？你老公係佢個仔啦。唔係啊，你咪等屋企等你養家啦。開開心心啊！若然咁樣講，佢咁唔服氣，佢咪走咯，可以咪抌低佢老爺屋企自己自生自滅咯，聽佢個仔翻嚟照顧咯。啱啊！你走啊，又等你老公揾我哋翻嚟照顧。再用咪等佢落係咪啊？睇佢咁多啫，佢都算唔掂嘅。唔使㗎，啱啊，覺得唔使㗎。佢我咪第一個等佢落雜物間嗰度啦，係嘛？冤賓即收尾個大姑拉個屎過嚟嘅時候，就見到佢嗰度啊，食唔好住啊，唔住唔好咪發爛渣咯。嗱，雖然佢老公係一年翻嚟幾次啫，咁有啲大姑奶會耐唔耐肯定會過嚟睇下嘅，睇到自己個老豆咁樣嘅話，絕對會同個細佬講嘅。係啊，咁咪有錢都唔俾。有唔係錢唔錢嘅問題，呢啲都係閒事，錢唔錢都係閒事。個老公唔要你啊！依家就係因為我拋咗佢落去一樓雜物間嗰度住，跟住啦係嘛就俾咗床板佢鋪住。咁你話老嘢係嘛，即係本身消化唔好，食得多屙得多，我咪少得俾佢食咯。咁我大姑奶又屎過嚟啊，咪就因為呢件事俾我嚟打咯。各位，你點解要俾佢食啫？佢唔食佢就唔會屙啦嘛。係咯，係啊，我咪少啲俾佢食咯，係咪啊？唔好少啲俾佢食，直頭唔好俾佢食。唔好俾佢食啊嘛，餓死佢啦嘛。咁你咪細一不做二不休啊你。頭先佢話一上嚟嗰個老嘢就好快就病瓜咗啦。佢原來佢咁樣虐待佢。咁啊，跟住咩代啊？好人好姐嗰陣時啊，一日三餐一齊食噶，後尾啦搞到冤崩亂臭。我自己屋企係嘛，我仔仲細喎，佢日日同我講媽咪啊，佢嗰度好臭啊。你唔使上嚟講啦。如果你個仔有咁樣講嘅話，你如果係識做老母嘅話咧，就唔係講呢啲咁嘅説話嘅。你又同你就會同啲細路仔講，係啊，啲老人家一老咗就係咁噶啦，第日媽咪都係咁樣噶咋。我啱先已經教咗佢咧。你哋會唔會嫌棄我啊？啱先我已經教咗佢所有嘅嘢都。嗱冇錯啦，阿豆，好似而家咁樣，我媽咪而家自己一個人喺屋企，我而家咁樣過嚟照顧好我媽咪，咁我個仔係咪睇到啊？喂，一盆水嘅咋，知道我咁孝心啊，係咪？佢第時點樣對翻我啊？同一個道理嘅咋，啱唔啱？係。我點辛苦都好啦，我翻工放工，我都要有，真係以前我翻工幾個字可以，而家個幾鐘頭，來回依家都起碼3個鐘。咁點啊？嗰阿媽嚟㗎，你都識講係你阿媽啦。我頭先話過嚟，你阿媽生你出嚟㗎，你出嚟㗎，呢個嚟呢個出嚟㗎，養過我㗎。上嚟嘈交，我淨係同你講就係我若然有一晚，俾我講一句我就落啦。阿祖兒，我聽你講，呢啲係我唔教啦，有嘅。
我都唔會教佢，但係我亦都同你講咗啦。若然我有一晚唔喺度，我嫂、我阿哥都會叫我媽咪過去嗰度瞓，就係咁啦。就如果你覺得咁樣都接受唔到嘅，你冇辦法啦。我嫂都係主動嘅，直情正叫我，你阿姑姐，如果你真係唔喺度食飯，或者嗰晚唔喺度，叫我哋陪奶奶。咪就係啦，如果你唔得閒嘅情況下，佢先係咁意啊照顧一晚半晚啫。依家成個人得我嚟照顧啊，痛嘅咩？唔係，俾我講兩句。阿千千啊，我就係想問下你上嚟，其實你係咪想揾個解決方法？係冇錯啊嘛。嗌交。嗰四個大姑奶啦，就話要告我同我老公，仲得咗我一餐。千千，你聽我講，我有聽到你個故事。咁你個故事咧，其實你嘅重點係咪覺得四個姑奶將啲責任飛晒落你個身上，其實最唔滿意係咪呢個位置？冇錯，我就好冤禮。有冇生過佢？有冇養過我？當初佢哋應承㗎係嘛？佢哋即係打埋包票話嘅，我嫁過嚟啦，就唔使我就唔會話增加我哋兩公婆嘅負擔。我明白，千千，聽我講先。你聽我講先。你聽我講，啱開始嫁過嚟，佢話唔會俾到我。千千，你重複咗9萬幾次啦，俾阿金吉仔講啦。我生咗兩個女嘅時候，佢哋係都叫我生仔，我亦都生，因為咧自己都想即係湊仔個好字係嘛，仔女相傳。結果啦，我生咗之後啦，我要自己一頭家，即係3個細蚊仔都係我自己負擔，我老公又唔喺屋企，依家要掉個老嘢俾我。你話我明白，千千，可能咧大家咧或者理解下千千先。其實千千咧最主要目的咧，佢係覺得佢老公成家人嘅責任就掉晒落佢身上。阿中仔，係我講嗱，係我講兩句啊。佢呢樣嘢咧就同咗我男家呢邊一樣啦。係啦，冇錯。 3個姑奶，3個姑奶，大家姐、2家姐、3家姐，係啦，四個姑奶加埋一個叔仔。我話俾你聽，佢哋就係唔會照顧我媽，定係我老公嘅啫。咁就係，但係咧，佢哋肯出錢請護工。嗱，呢樣係另外一回事。嗱，其實阿姐姐天天啊，我男家係同你一樣啊。嗱，我撐你啊。嗱，咁你咪要求佢哋大家夾份請護工咯，係咪？冇錯，我想講重點，千千。俾1萬蚊請護工啊，標。唔係，你聽我講，千千。千千，我成世都喺度啊！咩1萬蚊請護工啊？唔使食㗎。千千，你聽我講。嗱，千千，你聽我講，其實咧件事咧就好易解決嘅啫。你問我，如果我係嗱，我企咗你嗰邊，首先千千唔好成日講你老，你有一樣嘢你要更正下先，唔好成日講你老爺叫老爺。希望你尊重翻你老公啦，你聽我講先。嗱，聽我講先，千千，如果你繼續係咁樣嘅話，我相信你老公翻到嚟，你個家就會散。因為始終嗰個係老豆，但係你問我有冇解決方法，係絕對有。我理解你嘅，頭先阿 Bell 都講咗，就係因為你嗰幾個姑奶將啲責任推晒落你身上，而你老公又走咗出去做嘢，即係基本上個壓力擺晒落你嗰度，你最唔會有呢個位。就係咁啦，但係佢哋頭先一個二個就一面噴到我成面鼻咁，冇人記埋我嘅立場去講嘢。嗱，你唔係啊，千千，你聽我講啦。因為頭先你啲語氣同埋啲態度講嘢，令到人哋有真係少少不滿㗎，千千。但係我理解㗎，因為你壓力爆，你爆燈啊嘛，已經爆燈嘅時候乜嘢都講得出，我亦都知嘅。以前佢冇咩事，有時候我同大姑奶又好，同我老爺又好，平時我老爺咧喺佢哋嗰啲大姑奶屋企住嘅時候，我周不時都有打電話有問候㗎。但係嗱，你聽我講啦，我哋唔好搞咁多嘢，千千，淨係簡單一句，頭先杏兒姐姐都講咗俾你聽，你係咪覺得嗰幾個姑奶將個責任推俾你？你要解決個方法，唯一一樣嘢，叫嗰幾個姑奶，你認為2500蚊唔夠，加到3000蚊，3000蚊唔夠，加到3500蚊，都要起碼你一個合理嘅數目。哪怕你姑奶俾唔俾，唔俾，我就覺得你可以將個責任推返落去你啲姑奶度。冇錯啦。但係，千千你記住。你老爺嗰個真係你老爺，唔好講到唔係你嗰個唔係你邊個任何親人，嗰個真係你老爺嚟㗎，佢亦都係老啦，連埋你唔好講話，哎又死喺度乜，你其實你將啲壓力做乜要演變成你嘅暴力咧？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啊？千千，
你嘅壓力嚟㗎。我明。你演變咗個暴力出嚟，你各位姐姐都會嬲你㗎，你明唔明啊？即係你講啲咁嘅説話好不唔係孝啊！金吉仔啊，係原來咧佢啲姑奶俾1萬蚊佢請工人啊，啲快樂無邊講係啊，佢係啊，我知。我覺得你唔夠，我都係嗰句啦。千千，我唔理解你嘅1萬蚊，你覺得點樣運用？覺得唔夠，唔緊要㗎。你可以問你姑奶開大多少少數目，你姑奶睇下唔肯。如果都唔肯，我當佢唔肯啦。唔肯嘅話，你可以將呢個説話，你責任你推返落去俾你啲姑奶度。1萬蚊點夠啊？你請個護工乜，我仲要食咧住咧，洗衫抹地乜嘢都好，你可以講。你明唔明啊？我啱先已經同你唔可以將個責任同啲姑奶商量。係。但係咧，可唔可以聽我講句説話先啊？阿千千，你等陣先。唔係，你聽我講句説話先好冇？我講一句，甚至杏兒姐，你頭先都話我就係睺住嗰啲銀紙，我頭先一路都話我出去做嘢我都要6、7千蚊，佢俾你1萬蚊，你話啦？即係無非就俾我便宜人工多咗3千蚊，係咪？咩事我都要做埋，壓力好大㗎。壓力大，千千，你係咪冇聽咧？我今日叫你同大姑奶商量，有任何嘢同佢商量。係啦，冇錯。依家咁樣計，你都唔明嘅咧。金仔，你唔照顧你可以叫大姑奶1人嚟照顧一個月。輪到你係第5個月，唔會嘅，阿杏兒啊，只係照顧2個月，你點解即係唔會嘅？姐姐唔使怒氣，唔使怒氣。嗱，其實我啲姑奶都冇照顧我奶奶嘅，真嘅唔會嘅，接佢翻去住都唔會。但係佢哋肯願夾錢，咪叫佢2500，唔係呢個3500啦。嗱係啦，阿杏兒姐姐你等陣先，金吉仔佢淨係講咗1萬蚊請個僱工，其實係足夠有餘㗎啦。其實香港大家都知，我都係每人夾10零蚊咋，都已經請到個護工㗎啦。我知道啊，Bell，我哋唔好理解呢個銀碼嘅問題，我哋希望理解呢個千千嘅壓力問題。佢個壓力其實佢就係唔想接工啊，唔係，我都係出去做翻嘢㗎。唔係，因為咧，Bell 啊，你記住一樣嘢先，我哋唔係千千，我哋都唔係佢哋家，我哋唔係佢哋嗰個老公嘅家姐，我哋唔需要理呢樣嘢。我哋理。仔，我想舉手嘛，我想舉手。你講呢隻。係啊，我覺得阿千千，你覺得你愛你老公就會愛埋你老爺。係啊，呢個其實我覺得重點嚟嘅係。係啊，你唔可以話係佢老豆冇生你冇養你嘅。冇錯，呢個真係我覺得好不孝㗎。但我又仲有一個重點係你要孝嘅，因為點解咧？我爸爸啱啱走咗，嗱真係嘅，辦事人就話咗俾我哋聽啦，我而家好清晰，原來啊老婆咧都係娶翻嚟嘅啫，即係我媽咪啊，但係原來我阿哥個老婆真抱係娶入嚟嘅，係自己人嚟㗎，你唔好話係冇關係啊。係啊，講真嘅，啱啱我先辦完呢啲事啊，你唔好亂講嘢。我哋其實咧重點嘅解決方式咧就係解決咗千千而家嘅壓力啫。即係我明白大家其實佢講嗰啲嘢，大家姐姐同埋阿豆哥都會令到好嬲。我理解嘅，但係千千希望你同我哋即係同乜姐姐同埋阿豆哥講聲，真係你講嘢，因為你有怒火講到你自己嬲，講到亂講嘢，呢個真係我覺得錯嘅。但係我會企喺呢個角度，就係因為你壓力大咯。因為其實的而且確，頭先我聽到你哋個個咁話我真係好扯火，所以啦，即係口不遮言咁。姐姐，你同我講，你聽我講完先，金吉你聽我講完先。我話你再嬲，你再唔好將個老爺擺落雜物房。雜物嗰度通通冇透氣，然後仲會俾一塊床板喺我哋鄉下，俾一塊床板佢瞓係表示乜嘢？係掛咗老襯，只有放一塊床板放喺地下。明唔明啊？喺農村啲就知道啦，所以你係咁樣我就好扯火啦。我啱先教咗你千萬嘅方法啊！我都話我因為同你講咗啦，你大姑奶啲唔話叫你做照顧，你可以唔應承，你應承咗，你覺得1萬唔夠，你咪叫佢哋夾夠2萬咯，係咪先？我覺得你點樣咧？我覺得你係最唔應該就係你去虐待佢，你可以唔應承照顧。我同你講咧，講句真心話咧，係我有發言權嘅就係呢個係你老爺啊！你個老爺真係㗎，我講你啲，你可以唔照顧
你亦都可以，因為佢唔係生你嘅，亦都唔係養你嘅，但係佢生你老公養你老公，你要分清楚。如果你唔照顧你老公翻嚟照顧，你老公翻咗嚟照顧，咁佢就好似你咁樣失業咗之後咧，佢就冇錢俾你，冇錢俾你，你個家庭就陷入咗點樣咧？冇錢嘅生活狀態，就冇話好似你依家咁樣做與唔做都有錢，明唔明啊？所以你要換位去思考，咁你去照顧咗你有大姑奶有錢，你可以1萬唔夠分夠2萬，2萬唔夠你可以講夠3萬。如果3萬佢唔俾，咁你哋嚟照顧咧，你可以推卸責任，但係你就唔可以點樣啊？唔可以將個老人家放落去雜物房。冇錯。嗱，其實千千簡單嚟講一句，你而家出去打緊工噶嘛，係咪？當你打緊工，你嘅時候有出糧俾你嘅時候，你都會全力以赴去做到最好啦，係咪件事？但係當個人工你覺得唔啱嘅時候，你會同你老細去加價啦。如果真係唔啱嘅時候，就直情唔撈啦。呢個理解就其實係等於你而家可以同你啲姑奶係嘛？你啲姑奶去傾，你覺得1萬蚊唔夠，或者點樣？你覺得可以同佢你可以同佢哋商量，要加幾多都得。但係最緊要協調到啫嘛。但係千祈唔好因為將你嘅壓力降落喺你老爺身上，或者你啲説話身上。冇錯，呢個係我最唔認可嘅。唔係啊，其實我最唔明點解要個責任孭曬落去度？你咁辛苦嘅，點解唔分擔啲喺俾個護工咧？兩個一齊去幫手咯。你可以出去揾啲兼職做，咁你做完之後翻嚟俾我幫埋護工一齊照顧老爺咯。即係如果你覺得個壓力咁大嘅話，咁可以舒緩下嘅喎。我唔需要你孭曬上身嘅喎，我係咁樣睇喎。係啊，個個都咁樣睇。唔係，你聽我講啦。未上嚟之前，你哋講呢啲問題，我都有講過嘅。但係咧，我頭先都我知道你講，你話你老爺個古老思想，佢唔想請護工嘛。我已經同你講咗啦，佢老爺係鏟咗嘅，佢冇權嚟講嘢。冇基本上錯，唔係佢控制㗎，係你控制㗎，千千。冇錯，等於我奶奶一樣嘅咋。奶奶唔想請多個人翻嚟，因為住喺度嘛要，咁都冇辦法㗎。咁我哋個個都要翻工。講緊呢明唔明啊啲全部都係一個藉口，成個大廣東入邊1萬蚊點解會請唔到一個護工，而且一個癱咗個老人家，佢點有辦法控制到你唔請護工？冇錯，唔係所以佢講呢啲全部係冇得藉口。 reject 㗎個老人家，即係你講呢啲真係純屬廢話嚟㗎咋。由頭開始就係嫌棄個老人咯。係啊，唔係點樣都好啦，千千你記住，即係點樣都好，尊重老人家，你都會老，我哋大家都會老。其實你做嘅榜樣就等於做俾你老公睇，做俾你啲仔女睇，呢個係其一。呢句説話我已經講過，佢係啊，我知道㗎啦。係啊，我知道啊，豆哥，你俾我就繼續講落去。但係最緊要一樣嘢，壓力大冇得發泄唔緊要，你將你嘅壓力變為你嘅動力，即係等於你而家你我要求又想問嘅嘢一問，係幾個大姑奶夾1萬蚊出嚟，佢嘅壓力喺邊度？你講我知。佢嘅壓力喺邊度？佢話抽我咯。有個護工喺度，當佢賴屎賴尿嘅時候，係啦就即刻同佢抹咗。有點會抽咧？冇錯啦。係啦，阿豆啊，我咪話咯，你屋企會通風吧？係啦，你屋同埋阿豆企唔係冇窗口噶吧？阿豆，我咪就係話咯，佢咁壓力大嘅，佢咪請護工翻嚟，佢咪出去做嘢咯，佢咪聞到啲臭味咯，啱唔啱啊？所以我唔相信佢講嗰啲嘢㗎。我都唔唔係，豆哥，我係有另一種睇法。佢頭先話請護工，我記得好似請個護工要6、7千蚊，係咪啊？我俾夠佢冇記錯1萬，我俾夠佢1萬。會唔會有其他你哋嗰邊咁貴㗎嗱？呢個咧，我就係想講，千千有冇其他開支會超出個1萬蚊嘅預算？你乜都可以唔使理㗎啦，其實。佢只係唔想個老人家喺佢屋企就係咁簡單。唔係點樣都好啦，其實阿豆哥。我覺得佢係啦，阿豆講呢個係重點啦，呢個main point啊。如果嗱，我又調翻轉頭啦，千千。如果豆哥講一句，真係你嘅心態係唔係咁想理呢個老爺嘅話，其實我覺得你應該同你老公或者姑奶講聲，睇下有咩方法去解決。咁咪咯，我講咗1萬次啦。係啊，其實之前都講咗好多次㗎啦。其實阿杏兒姐又好，豆哥又好，各位姐姐都好，都講咗好多嘢。阿金吉仔，可唔可以俾我講一句啊？係，請講。係啊，
阿芊芊其實可以喺你屋企附近揾個護老院，就請你老爺過去，再請個護工去幫手。咁咧，你屋企人唔會臭，咁咧你又可以，你哋屋企人就可以成日過去探佢。咁如果你覺得個錢嘅壓力，你可以同你嗰啲姑奶講，大家夾幾多，唔係淨係你啲姑奶俾晒錢嘅，你哋都要俾錢嘅。咁咪解決晒啲問題咯。你老爺已經係癱咗噶啦嘛，咁係好需要喺護老院，人哋有專業嘅設備去抬你老爺，去服侍你老爺。贊成啊咪姐講到話，係啊，其實錢呢個最好解決方法嚟添，亦都唔會整污糟你間屋企。係啊，唔好咁樣對待老人家啊，真係。亦都唔使對待自己啊，係咪啊？你嘅壓力你又唔係咁咪唔大壓力咯？你唔使晚晚翻嚟放工就見到佢咯。但係你要定時定候過去睇佢，同埋護工爺係定時定候要照顧佢。同埋我頭先聽到阿芊芊講咧，未有呢件事發生嗰陣時，個關係都幾好㗎，係嘛？同啲姑奶一個人係嘛？因為佢未睇啊嘛。咁啊啲平時喺我姑奶佢哋屋企住嘅時候，我周不時都會打個電話問問係嘛，大家傾一兩句嘅。冇打擾佢啊。唔係啊，頭先個咪姐嗰個提議真係我覺得最好添。係咯，去老人院咯。係啊，你點睇咧？睇下芊芊。係啊，我奶奶住咗15年，我請咗15年菲傭。可能你哋香港嗰邊唔一樣吧？如果喺我哋呢邊嘅話，大多數啲老人家其實係唔願意去嘅。佢就係唔肯去咯。唔係阿豆，你冇辦法噶喎。香港啲老人家願唔願意去？香港老人家都唔願意去老人院嘅。我講你知啦，阿咪姐，唔係因為風氣問題，即係話即係大家個生活居住環境唔一樣。你哋香港嗰邊可能嗰啲生活環境會第一個條件會好啲，但係你哋嘅即係住嗰方面可能會比較窄少少。我明白。但係我哋呢邊屋企一般都唔會好窄，姐姐屋企都唔會好窄，佢就係唔願意俾個老人家喺屋企。嗱，阿大豆哥，我哋不如企翻嗰個老爺嘅思想。如果個新抱唔願意，嗰幾個姑奶又唔願意，咁嗱，我講你知金吉仔，係我即係話我哋之前咪起咗間屋嘅，係我哋起咗間屋，我阿爸阿媽甚至乎講到即係話話翻，即係話到時老嘅時候，即係話差唔多嘅時候話翻去舊屋。我作為一個仔，我聽到我好心噏。我話呢間新屋呢度，你哋喺度住，到時終老就係喺呢度。嗱，我其實咧又唔係想幫芊芊喎，我係想講一個問題。佢老公係個仔，佢要做嘢，嗰幾個姑奶係個女，點解會落到個新抱度咧？點解會落到個新抱度咧？咁人哋大姑奶有冇俾錢咧？唔係，我即係嗰句，調翻轉頭，如果阿芊芊俾翻錢落啲大姑奶度，揾一個去搞，又公唔公平咧？你要諗下。中國不嬲嘅傳統都係仔養，即係個仔去照顧老豆。但係啲大姑奶有份，明白。歸根老個啲大姑奶俾錢已經好好噶啦，你要知道一樣嘢。明白。呢個我唔係好理解。OK， 明白。唔關事啊，阿公仔。佢唔俾啲我講一個好老實嘅説話。嗱，如果啲大姑奶唔俾錢，你都冇辦法。得，阿豆，你聽講溫先，飲杯水。你聽我講先。理解。嗱，我舉手。我屋企有4個姑奶，我話俾你聽，佢哋都係唔係每一個禮拜上嚟睇佢哋，久唔久地上嚟睇下我奶奶嘅啫，都係坐一坐，好似去個廁所咁簡單嘅啫，就走噶啦。咁你又如何咧？啲姑奶係咁樣噶，你唔好要求啲姑奶真係會有份照顧啊。所以你呢幾個姑奶有份夾錢俾個老豆嘅話，已經係好好噶啦。點解你呢樣嘢都做唔出咧？其實夾錢翻嚟照顧已經好好噶啦。阿豆，你講得啱啊。嗱，咁啊，芊芊，其實聽到大家嘅意見啦，我咧就係
我會比較巴入咪姐嗰個方式嘅。阿豆哥咧就覺得孝道為先，因為個老人家或者唔係咁中意。咁睇下你個決定啦。老人家講真嘅都唔中意入老人院嘅。因為你哋要知道一樣嘢就係、你哋香港嗰邊咧，好多時候係因為地方嘅問題，即係話屋企比較窄啊。好多好，我亦都知道好多家庭，包括澳門都係一樣，屋企唔會好似大陸咁闊㗎。但係所以點解一個老人家，你連一個老人家咁樣都容忍唔到嘅時候，你自己第日老咗嘅時候，你啲仔女、你啲新抱點樣對你？大家有眼睇㗎。明白。阿豆哥我都明白㗎，即係我哋唔係話香港同內地嘅分別，香港嘅老人家都極度唔願意去老人院嘅。我知道，但係冇辦法啊嘛，屋企窄啊嘛，真係。唔係就係因為豆哥，阿豆唔係啊，阿豆哥話我哋買一間屋俾佢住啊。嗱，花買一間屋俾佢住啊，係啊。所有個朋友啊，你聽我講句，我好認同阿花靚講一句。嗱，我哋點樣咧？嗱，姐姐你點樣咧？我問你，嗱，你生咗兩個女，點解你家公要叫你生仔咧？養兒防老，明唔明啊？咁佢得你老公一個仔，你老公又係你老爺又係生咗咁多個女，博你老公一個仔，都係養兒防老。佢儲咗你翻嚟，咁你係中意你老公，你都要中意埋佢嘅家人。係所有嘅責任係你去照顧，我覺得你都唔容易。但係我都啱先已經，我哋啱先直播間所有嘅評論員同你講咗一句，就係你有任何問題揾大姑奶去商量，揾老公去商量。係呢個真係重點啊！你個股你可以揾佢哋商量，明唔明啊？但係你就唔可以放佢去雜物房，明冇？錯啦，幸如，呢個女嘅問題出現喺邊度咧？就係出現咗喺佢嘅心態嘅問題。係啊。佢既想攞咗嗰1萬蚊，然之後掉佢落去個雜物房嗰度。我啱係咪姐姐？唔係，所以阿豆哥，攞咗個1萬蚊。我個重點咧你知唔就係話，知一個老人家好似幸如所講，淨係鋪一塊床板喺度，個意義喺邊度啊？唔係阿豆哥，頭先咧我個論點咧都係嗰句加，即係同阿姑奶商量去加幾多，起碼加到佢滿意，撫摸翻夠啦，人心不足就蛇吞象，你俾10萬蚊佢都唔會滿意㗎。1萬蚊好多啦，金吉仔講真㗎，我知㗎，我其實我梗係明啦，但係我想講咧，因為而家1萬蚊係唔覺得佢夠，佢先上嚟嘈，佢先走去蝦一個。即係我咁樣講啦，蝦個老爺啊嘛，你明唔明？起碼大家唔好咁激氣。我哋其實幫阿千千都好，亦都要幫助個老爺啊嘛，係咪？因為而家，因為我哋如果就算我哋幾鬧佢都好，幾點樣都好，鬧阿千千都好，係咪個改變到個事實？個老爺係咪繼續係瞓緊床板，瞓緊嗰個位置？我哋係咪應該要解決翻個老爺生活問題啦，同埋阿千千嘅壓力問題？我哋係咪應該要咁樣做？因為呢個係事實嚟㗎，1萬蚊同埋瞓緊床板。我唔相信嗰啲大姑奶耐唔耐會翻嚟睇到自己嘅老豆咁樣瞓喺啲床板。我唔相信佢啲大姑奶唔會打電話俾個細佬，你咪照放咯。咪就係因為喺雜物間嗰個事，我大姑奶佢就知道咗，所以話要對我咩咯。頭先啦，我一路都唔出聲，你哋講啲説話，我其實有聽。你諗下，姐姐換轉你老嘅時候，你瞓咗喺張床板嗰度嘅時候，你就知道你嗰頭近啦。你講我外婆以前，我外婆老嘅時候，佢喺醫院差唔多唔得啦，醫生話喺醫院都冇用啦，然之後翻嚟屋企就係瞓床板啦。冇錯啦，我咪咁講咯。嗱，姐姐你啱先想講咩啊？你講啊！我話我頭先啦，一路都唔出聲，我都睇到你哋個個講嘅嘢，我亦都慢慢喺度反思。我頭先咧，亦都係嗰個阿金吉仔話齋，即係覺得自己壓力太大，所以喺度好似想揾個人嚟同我，即係想宣泄下自己嘅心情。畢竟咧，以前即係我諗到佢哋之前應承我嘅嘢，到依家又冇承諾到，我就好扯火。但係依家俾你講下，我真係
係我即係的而且確唔啱。我老爺佢就係都叫我生翻個仔，的而且確都係為咗以後自己都有傳宗接代嘅嘛，為自己養老呢件事嘅。我的而且確就係太扯火啦頭先。天天啊，我又同你講啊，壓力係自己俾自己壓力嘅啫。真係噶，你自己好易會舒緩到嘅。而家唔係冇錢嘛，我唔係好明。你話如果你啲個個都唔照顧你老爺嘅，冇拎錢翻嚟嘅，又係一個好大嘅問題。我就相信攰，可能呢個一個人照顧係有啲攰。一個人照顧係有啲攰㗎，所以咪嗌佢請護工咯。冇錯啦。唔肯請護工嗱，唔肯請護工嗰個絕對唔會係佢老爺。嗱，你繼續講啊，姐姐。咁我頭先就一等你同我諗下一樣，一路就覺得我本身如果佢唔喺度嘅話，我自己啊出去做嘢輕鬆係嘛，又有銀紙，依家無非就多咗幾千蚊，我就覺得好大壓力，所以我咪就咁咪先食口咯。我就係話咯，點解你唔將個1萬蚊去請護工，你繼續出嚟做嘢啊？咁係咪更舒服、更輕鬆啊？個壓力係咪你自己俾你自己啊？杏兒姐頭先都講咗好多句，佢老人家咧。就算唔肯都好，只要自己夾硬咁做，佢都冇辦法嘅。但係咧，我亦都即係，我又驚街坊街里佢哋點講係嘛？即係送老人院，的而且確更加之會。送佢咪喺屋企咯？你繼續講。咁好啦，我一陣我就請人啊，即係將我自己樓上嗰間屋重新執翻起身，俾翻我老爺上樓嗰度住啦。咁你啱先，我亦都會同我老爺同埋我嗰幾個大姑奶講聲對唔住。係，咁你要同我哋可以體諒我呢種苦。其實呢個唔係一個好大嘅壓力嚟嘅咋，其實可以舒緩到嘅。只要你又唔係冇錢，對唔對先？你又可以出去揾錢，我覺得兩全其美。你記住一樣嘢啦，俾幾多錢你都好啦。如果得你一個照顧嘅話，就係人生不足蛇吞象嘅咋。你永遠2萬、30萬都唔夠噶。叫啦，即我上到嚟，你仲鬧到我閪咁啫。嗱，咁你就講聲對唔住啊！千嗱，我同佢講一個我屋企嘅，真係壓力太大啦，所以真係頭先咧，係你攰。我講你有壓力，你冇任何壓力，你冇壓力㗎，係你自己俾自己無形中嘅壓力啫。千千啊，我講個我屋企嘅例子俾你聽啦。我老爺中咗風28年，咁前邊嗰18年咧都係我家婆自己照顧嘅。我從嫁入我屋企之後，我一直嗌佢哋請個人或者係送我個老爺去老人院，佢哋個個都鬧我不孝，話我啱入門就咁多嘢出嚟搞。但係佢哋見到我，因為服侍嗰個唔係佢哋嘛，咁係我見到我家婆點樣服侍我家公啊嘛，因為我家公好大隻嘅，我家婆又好瘦。咁後尾就知道一年，因為你個人老人家有病係會退化嘅，會一日比一日嘅。咁我家婆係照顧到好辛苦，我一直咁強調要佢哋送老人院或者送嗰啲乜嘢嚟，佢哋都係鬧我，我每一次提就鬧我，直至到有一年我家婆肩周炎極之痛，雖然我個姑仔係帶佢去尋好多嘅名醫，但係因為呢啲係即係你要照顧一個活死人啊，係好慘噶。所以佢冇得休息，咁係我最後一次我發爛咗同佢講，我話你哋唔一日唔送個老爺去老人院去安老院嘅話，你阿媽可能會分分鐘走得快過我老爺。咁卒之佢係第4次中風，咁我家婆就同我講啦，佢話即係之前我家婆都係好反對嘅，就過嚟同我講，嗌我講服我個姑仔同我老公同意送去安老院。咁卒之後尾安老院唔肯收，點解呢？因為佢係一個完全唔可以自理嘅人，安老院唔肯收。咁我話請護工請人啦，我哋開價開到1萬5蚊都冇人嚟。知唔知點解？係因為老人家會一日會退化。佢寧可5000蚊去照顧一個 BB， 都唔寧可1萬5蚊照顧一個老人家。因為我哋請咗幾個護工，請咗好多個，都係唔得。唔係人哋做唔好，係首先我家公係抗拒，除咗我家婆以外嘅女人掂佢。咁我家婆由農村思想就覺得好似有個外人入嚟就
驚人哋偷咗金屋去金牛咁樣樣。咁一換咗幾個都唔啱，咁我就話你哋冇辦法啦，一定係要安排去醫院又好，安樂院又好，因為安樂院冇一個肯收。咁醫院嘅話係要住2個禮拜就要出院一次噶嘛，咁啊等於我就即係成日折騰我家公一個活死人，佢都好難受。但係佢唔去醫院嗰2個星期咧，我家婆就好難受。所以咁後尾咧，我哋就揾咗一個城鄉結合嗰啲衛生院。唔係醫院，係衛生院，即係未去到3甲嗰啲，即係3甲以下嗰啲，因為嗰啲咧佢哋嗰個即係病人嗰個流動唔會多，同埋咧佢哋會有好多嘅床位，咁嗰啲咧嗱，我家公咧就已經係住咗8年啦，佢係長期住喺嗰度，唔使出院，唔使2個星期就出一次院。我哋就係每2個禮拜就同嗰啲衛生院入邊嗰啲，即係做少少工作，俾封利是仔。咁就搞掂咗啦，即係所以我家公喺呢8年咧，都係喺我家公，即係喺我家婆附近嗰啲衛生院度住，長期住咗8年。依家個狀態，我家公又開心，我家公又好好嘅，又俾人好好服侍。我呢度有人揾我話送煤氣嗰啲喺樓下，我去託煤氣開門俾佢先啊。好。就咁先啦。你哋講嘅説話，我亦都聽到。我一陣我會同我老爺聲疏離，同埋同我姑奶佢哋咧，即係好好地商量一件事噶啦。冇錯啦。咁我落去先啦嚇。好。